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C 啊。我哋今日又嚟到打呢個不滅輪迴嘅。等陣先。係咯。咁 Hello， 大家認唔認得我係邊個咧？咁可能唔係已經認得啦。咁我係柏森59686啦。咁呢關我嚟操到。開咗光源先，開咗光源先。點解啊？喂，唔好我驚秒唔到喎。唔會嘅，我喺天平路西發冇嘅係。我唔識轉巴隊。我轉一次。唔係喎，我轉。係啊，咁算啦，咁全程由我轉啦。認真唔識，加上你個魔係超線。係咯。喂，有啲絕。有啊。係唔知有定絕啦。燃燈啊，唔係燃燈，真係風神啊！燃燈。講錯啊！哇，果然係燃燈喎，黐線。喂，呢段可唔可以？你做咩最佳表我都想啊。錄到咧？錄到嘅。唔緊要。哇！好勁。43關暗遊啦，希望遇到暗遊啦 ，yes。我都想。無槍技。無槍技配隻光巴。咁多數做或者。要嘅。係咯。自己試過好似。試過瀨嘢。係咯。試過。好。你出到一次咋，唔係冇搞掂。So fantasy。哇 ，fantasy 啊！你攻咗啦，鄭 J 拳。可以幫佢轉啦，唔需要啦，拍緊片。拍緊片都可以幫佢轉。冇需要啦。唔得㗎，衰妹會打死你。係啊，有啲隻衰妹好鬼衰，你知唔知啊？哎呀，都死咗！哇，好想要呢度。唔識。啊，仲有劍聖武將。哎呀，你講過 N 次啦。佢講咩啊？完呢句之後，我幫你撳咗。係，你幫我做咗。你再講呢個，佢再講呢個，你頭冇係臭。哦。出你多人啫。唔係咯，來。哇！呀！喂！會小姐心情點嚟講？係冇揾錯你，開你入嚟先叫你冇揾錯。點解好似唔係專注緊喺呢度？係好，我專注翻。救命啊！咁樣秒殺落去唔掂應該冇喎。曬光珠好食，唔怕。唔係望一望無槍嘅5粒啫不如試下喎。開房啊！冇啊！我唔係咩？我唔係帶嗰個咩艾德啊！我如果帶艾德嘅話，選擇呢度開。開房你傻？係咯。哇！阿 Uso 帶呢個艾德籃球隊喺呢度開籃球。唔係啊，冇啊，我出唔中啊，第一下。搞掂。第二張中啊嘛，第一張加咗啦。誒，專注翻跟住咧，我咧。喂，what am I turning 啊？咁樣點都 OK 嘅。係咯，跟住又開無我槍睇到就技。攞定走3點嚟㗎嘛。有一個二個就㗎。你都有喂，Angel，你有幾多錢啊？借晒俾我啊！哇！得啦，搞掂啦，錄到晒。第日還錄到晒。食軟飯，錄到你食軟飯。我幾多爭你錢啊？我知啊。佢周身爭得，我而家1蚊都冇啊！鬼唔知啊！得啦，有幾多錢先？咩叫合計啊？喂，我話合計2，咁你可唔可以1+2啊？唔得啊！ 20蚊。可以多個仲使話？係啊，少個啊，唔可以多個啊，少個咪爆。係喎，你係咪爭我杯沙同我一齊食嘢嘅？你而家幫我去買咯。唔係啊！我俾翻錢你，我唔借啦。唔係咁㗎。唔係咁啊！呢個係邊個？係 Nesta。爭我杯沙分同揸住嘢食啊嘛。我用咗嗰次攞得成擺飲嘢先，高。嘗試咯。係啊。我以前部 Samsung 咧絕，呢個好絕咯，但係而家玩唔 OK。我都冇賺。係啊。唔係，我冇乜用620蚊喎，20蚊。就係佢食咗個餐咯，20蚊。咩食咗個餐啊？包一個薯條咋？真係搞笑你真係。我食咗個包咋，你咪攞啊！Go！ 但係艾德會啊！艾德。會啊！艾德係無，雖然艾德係無敵，不過呢關佢唔係無敵。哦，拜拜。哇！600幾萬啊，白痴喎！哇，49，不如我幫你轉啦，唔係皇冠我幫你轉啦，好啊，皇冠人面了，皇冠我幫你轉啦，可能轉到 G 速，到啦，係咯，轉一間轉到，哇！做咩唔秒殺啊？哇！皇冠做好啦，花神更加都唔會希望你預測啦。係啊，咩啊？
佢話佢自己啲卡喐咗，跟住問有冇人攞嗰啲卡，都有同佢講話冇見過喎。係咯，你卡我都有心。耐。認真你卡我有心。佢企喺度咧，跟住騰唔來。點解咧？佢日日都唔知買幾多包。係咯，我哋一個禮拜先買小籠包。先買幾多？即係一包咯，一個禮拜小籠包，咁你一日包。我話一個禮拜淨係一日小籠包。係咩？即係買。我嚟。開埋龍蝦，唔係，空唔得。誒，我想轉啦。冇啊，你講咗兩個未啊？未喎。同一樣。亂轉㗎，大家唔好介意，因為我唔中意。喂，不如我哋玩呢個，哇，好跣啊真係，哇，好跣啊！燒晒光珠。跟住人面料表示我借一陣。我做咩要俾你玩？我算啦，我退出啦，我唔玩神。人面料唔玩神。冇跌到。係一定係啪聲俾我咁樣爬法。入面你話我唔玩神魔，而玩飛高人咁樣玩。跟住之後變咗嗰個變咗風頭未玩咩？風頭，係喎，你風頭點食？風頭點先？屈屈地啊！膠袋。食晒啊！我教你係咯。升啦，輸咗。而家到嗱，食落兄弟兄弟。係咯，呢度想順便同大家講一樣嘢。我都想順便同大家講，其實我上次已經即係咧第一次嘅時候已經大家親親冇咗呢個兄弟。係。跟住咧有未滿你識啊！我先劍手抽龍葵嘅，嗱就係佢想講咧，嗱今次呢個復刻咧，佢就話即係呢啲咁難抽，即係例如賽特啊呢啲咁，係咯，咁跟住唔係即係所有勁嗰啲，可惜而家跟住咧本來以為又係我啲好服嗰啲，跟住抽一抽，點知一抽俾我抽到佢，司空雨咁搞笑咩？我司空雨差一個技滿技喎，勁唔勁啊？都有梅菲室，你就覺得司空雨係垃圾嚟嘅啦。司空雨我有睇下先，係咯 C6，但係轉咗水火轉。其實你梅菲室仲勁，梅菲室仲勁。你唔好嘈，收聲。係啊，唔使唔認啦，肥啦，係啊。受啦。就是這樣。點解咧？咁好啦，咁呢條片係到咁多先啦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